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的11月30日。今天刚刚收到消息，新华社公布的江泽民就因为白血病而过世的。咁享年就96岁。历史呢好多必然性同偶然性啦，江泽民嘅上台呢係一个偶然性嚟嘅。因为80年代呢中国就风云再起喎。呢个嘅学运思潮此起彼落。西方嘅思想传入嚟中国啦，有好深嘅启蒙喎。咁呢个80年代胡耀邦因为反精神污染同埋反资产阶级自由化不力啦，而被党内嘅极左保守势力呢就拉下台。咁但换上另外一个人呢，就是比胡耀邦呢就更开明嘅赵紫阳。结果赵紫阳呢担任呢个嘅党总书记嘅期间呢发生咗8964。当时呢喺上海大力镇压呢个嘅示威运动嘅一个人物呢，就是江泽民就上咗位。后来喺西藏大力镇压西藏嘅运动嘅人呢就是胡锦涛，亦都因为呢件事而上咗台。咁江泽民本身是一个保守派，但是去到邓小平南巡嘅时期就话啦，谁不改革谁就要下台。呢、这个党内嘅保守势力呢俾邓小平压咗落嚟喎。所以江泽民呢就由保守派变为呢一个改革派。咁当然啦，主力改革嘅就係当时呢担任国务院总理嘅朱镕基。江泽民呢就虽然是一个保守派，在政治上是保守，但是他是在权力上呢他是放任给朱镕基去推行改革开放。咁所以令到中国今天呢成为经济大国啦，GDP 世界第二位，其实就是奠定于江泽民朱镕基时代的。咁他不去干涉政治呢，没有去大力干涉政治呢，是一个重要的原因，所谓的无为而治啊，就是导致到经济的发展。当然在他的在位时期呢就贪污腐败很严重，因为经济改革但政治没有改革，所以腐败的问题呢就是非常之厉害。直至到他退了位之后，在胡温时期呢这个贪污腐败呢仍然是继续是发生的，继续是恶化下去的。因为这个就是由社会主义变成到这个的金权资本主义的年代。当然去到习近平呢嘅时期又扭转咗呢个局面，由呢个嘅贪污腐败啦、金权政治啦，就变为咗所谓嘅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咁但系同时间咧，亦都扭转咗改革开放啦、放任无为啦，呢一啲嘅情况。咁所以历史咧有必然性同偶然性。当年咧，胡耀邦就喺1989年咧系偶然性地系离世。咁离世嘅时期呢就有一批学生呢就係、聚集喺唔同嘅地方，包括北京嘅天安门上面悼念胡耀邦。因为胡耀邦係标志咗改革开放嘅第一把手嘛。咁所以就悼念佢。而更巧合嘅就係呢一个嘅戈尔巴乔夫历史性访华。因为中国同苏联呢就交恶咗好耐啦。自从呢个克鲁晓夫上台之后呢，因为佢係批判史太林。但是中国呢就以史太林为师㗎嘛，所以马列史无㗎嘛，马克思列宁当然仲有一个恩格斯嘅，同埋史太林毛泽东。咁呢啲思想呢就係、成为中国嘅主旋律思想嚟，呢个马列史无思想。但係偏偏呢喺呢个时候呢，戈尔巴乔夫访华令到全世界嘅记者聚焦喺中国。咁你聚焦咗中国，尤其是海外嘅记者派咗中国，香港嘅记者派咗北京。咁呢悼念呢个嘅胡耀邦嘅事件呢就成为咗国际嘅新闻喎。由一个悼念事件变成咗一个政治嘅运动。呢个就係历史嘅必然性同加偶然性。必然性就係你腐败或者你走回头路就一定有人反对你啊。偶然性有啲国际嘅契机。咁喺今年呢中国啊又係发生咗一个所谓嘅白纸运动或者叫白纸革命啦。呢、这个白纸运动呢就係因为世界杯，卡塔尔世界杯啊。全世界都聚焦咗喺世界杯度，大家係留意緊世界杯嘅新聞嘅时期呢就发觉世界杯係冇人戴口罩喎。中国呢几亿嘅人呢睇世界杯就见到冇戴口罩喎。咁而习近平去咗 G20 峰会冇戴口罩喎，但全国啲人呢就要戴口罩。然后就要不断做核酸，就要不断呢係封控喎。咁所以喺呢个时候呢就有好多人行出嚟呢係反对，加上今年呢係一个反抗年啦，伊朗啊，大家见到伊朗嘅人呢係咁勇敢，伊朗嘅集权主义呢係比中国可能呢有过之而无不及啊，因为佢仲有宗教喺里面㗎嘛，呢个政教合一㗎嘛，
咁見到伊朗人都咁勇敢啦，播國歌嘅時期咧都可以咧蔑視呢個嘅國歌，去聲援國內啦，反抗呢個壓抑女權嘅運動。咁所以今年咧喺中國咧，亦都有一啲嘅大學生知識分子啊醒覺咗。我今日睇到咧清華大學一個女生啊，就話從今天起，我不再為公權力口交啦。嚇，咁呢個為女權主義嘅崛起喎，呢個係一個覺醒運動，雖然咧。即係佢係佔十幾億人裏面嘅好少數，今次呢個白紙運動可能即係幾萬、幾十萬人。咁你永遠唔知道最後嘅契機係幾時嚟，但係冇呢啲啟蒙咧，運動咧係唔會堅實嘅。啊，佢唔同以前啦，以前咧就係咩就係槍光子女出政權，因為以前譬如話美國要獨立，要打英國，咁啊就係可以用槍光子喎，因為大家軍事實力其實係接近啊嘛。咁英國人用嗰啲槍，美國人都可以想辦法搵到嗰啲槍喎，喺法國度呢可以得到軍事嘅支援喎，大家嘅實力呢係接近嘅。咁但係今天就唔同㗎嘛，今天你睇下呢個伊朗搞唔成，睇下呢個嘅緬甸你搞唔成，緬甸呢夠勇武啦係咪，但係呢最後呢都俾呢個嘅政權呢鎮壓咗，因為今天呢嗰、那個軍事實力呢相差太遠啦，以前就可以揭竿起義嘅。而家呢去到21世紀呢就好困難，加上呢有大數據嘛，呢個嘅緬甸啊都有封網啊嘅情況。所以好難呢係變成咗勇武。你睇下呢個嘅烏克蘭啦，佢所謂勇武抗爭，勇武擊退呢個嘅俄羅斯，佢背後都要有對等嘅軍事實力，就要得到呢個北約啊、歐盟啊、英國啊、美國啊嘅軍事支援。所以就好難嘅。所以喺21世紀呢，如果要搞呢個抗爭運動呢，的而且確呢係要用所謂嘅呢個啟蒙嘅方法呢去發展嘅。其實呢個喺上個世紀Samuel Huntington 哈佛大學已故嘅政治學理論大師喺佢第三波民主運動嘅書裏面呢已經寫得好清楚啦。透過用勇武抗爭嘅方法呢，最終呢就係好大機會呢帶嚟更長時間混亂。我以前呢已經讀過呢本書嘅內容㗎啦。反而呢用呢個溫和嘅方法抗爭呢，雖然慢，可能呢動輒要數十年嘅時間，第三波民主運動都要用數十年嘅時間，咁但係帶嚟嘅結果呢通常就比較理想一啲嘅。咁但係今日唔重點講呢樣嘢，今日重點講嘅係咩呢？江澤民喺而家呢個時候死，會唔會重複返好似8964咁呢？透過悼念江澤民，雖然江澤民俾人哋感覺就係貪污腐敗啦，但係佢係改革開放嘅一個重要時代嘅人物喎。佢同朱镕基係一個重要時代人物，仲有李瑞環呢啲呢係喺黨內呢而家睇返就算係屬於開明派啦，因為習近平時代就走回頭路嘛。而家我哋調返轉睇胡溫呢個江珠嘅年代呢，中國係屬於開明派，至少佢唔係政治上嘅自由，政治上都係不自由㗎。呢個嘅胡溫時期都拉劉曉波㗎喎，胡溫時期都對付呢個嘅趙連海㗎喎，但係呢佢政治不自由，生活就自由，經濟就自由。呢、這個就係中國人呢喺8964以後嘅共識㗎嘛。就係放棄政治自由，唔再追求啦，因為碰咗壁釘，碰咗板。所以呢就追求呢個人生活嘅自由。但係而家長期封控下呢，加上習近平呢喺萬事都要管，所謂黨政軍民學，一切聽黨指揮，東南西北中又要聽習近平指揮，堅持黨嘅絕對領導，堅持呢以習近平為核心嘅領導。咁所以呢睇劇又要限制，睇明星偶像又要限制，睇乜嘢都要限制嘅情況底下呢，政治已經不自由啦，生活亦都變得更不自由。咁所以喺呢一刻呢，會唔會重演咗8964悼念江澤民，演變為呢個嘅白紙運動嘅一個結合呢？咁所以兩者嘅結合會可能呢就產生一啲歷史嘅偶然性，然後又變成一啲微妙嘅後果㗎喎。咁當然佢而家呢因為大數據越嚟越厲害嘛，因為佢嘅管治能力越嚟越厲害，佢可以將佢鎮壓咗。但問題你鎮壓咗會唔會又產生咗另外一啲更嚴重嘅後果呢？譬如話國際上對中國嘅睇法會唔會更加劇烈呢？或者係喂，而家唔單止係一般嘅民眾覺得生活不自由，當權者都覺得生活不自由喺黨內唔係鐵板一塊嘛，會唔會導致黨內裏面有唔同嘅意見而鬧反呢？或者係甚至乎軍隊嘅人可能都係佢哋屋企人都俾人封控緊㗎嘛，會唔會又造成咗唔同嘅意見呢？呢啲全部都係歷史嘅巧合性，即係歷史太多唔同嘅巧合性組合有機而嚟嘅。咁所以呢個呢
當然我哋都仍然係拭目以待啦。咁啊喺大時代裏面呢，我哋永遠啊，我成日講啦，短期呢我覺得係黑暗嘅，但長期呢我覺得呢係樂觀嘅。因為長期嚟講呢，呢個世界呢都仍然係傾向啦，越嚟越開放，越嚟越自由，對人權係越嚟越尊重嘅。佢一定係中間有一啲人呢係想搞回頭路嘅，短期可能幾十年、一百年係會走回頭路，但長遠嚟講呢，人類嘅歷史幾千年嚟呢都係越嚟越開放，越嚟越平等嘅。咁所以呢個呢我仍然係拭目以待啦。咁啊，今日呢就簡短嘅評論去到呢度，咁我之後呢就會整理一下，講下江澤民嘅功過一生啦，好嘛。今日講到呢度，希望大家支持 Like、Subscribe、Share， 支持收費平台 Patreon， 裏面有大量嘅獨家資料，有文字摘要。